開順便。彪哥，細路仔嚟啫，咩都唔識嘅，頭髮都未乾，過嗰邊坐好嘛？嚟。喂，你而家拋啲數簿出嚟，咁算點先？你咩身份啊？幾時到你講嘢啊？你有咩身份啊？大家咁高咁大，你大我啊？黑鬼啊！交保人跪低！你哋入嚟做乜嘢？我哋嚟從軍食糧，准你哋從軍食糧。接軍。企定啊！有邊度啊？咩啊？你知唔知我呢度陀地啊？吓！捉咗啦！吃書，仆街！走啊！走啊！點關我事啊？你傻嘅咩？斬死你！你唔好亂嚟啊！我係洪興社坐館嚟噶，同你老母啊！楊廣沙煲棺材繩，一啲都唔使驚。我最驚嘅係李萬豪，佢咁有組織能力，又咁有學識。如果佢控制黑社會，令到黑社會企業化，阿哥，唔好喐手啊！你做咩啊？對標叔啲人咁冇規矩嘅咩？啊？洪哥，呢件你嘅，啊？幫牙師報仇啦！細佬，隊就隊型啲，唔好刀後唔刀揮。好埋街啊！你裝出嚟，等我打死佢！好啊，咁啊，每日講你玩咁嘢啊！而家搞到咁嘅場面，你會開心啊收嗲啦！點解咩身份啊？我使乜聽你講嘢啊？你癲咗未啊？你喐我！喂我啊！你整咩啊？你同我哋兩個事，行開！我哋聽日一齊走，呢度實在太危險啦！我兄弟為咗我先搞成咁嘅咋？如果我走咗去嘅，我仲係人嚟嘅。佢哋啲咁嘅人啊，遲早都係咁收場噶啦！你講咩啊？佢哋係人嚟噶，如果唔係佢，我已經死咗啦。如果你要走嘅，你同我一齊翻去啦。睇怕呢包唔會係葡萄糖嚟啩？啊！五叔，可唔可以幫我講求個情啊？你唔使講啦吓，阿廣係心甘情願嘅，你有本事就收翻佢啦。五叔，好埋啦。呢個遊戲唔啱你玩嘅，你玩唔起嘅。